來咧，咁啊點解會做呢個工種啊？嗱，咁啊入行都唔係好耐嘅，咁啊應該都係有好短時間嘅。咁啊，但係點解會做呢個工種咧？其實我諗頭先會長都有介紹過整個金融行業或者證券行業方面咧，涉及嗰啲範疇啦，其實應該都幾廣泛下嘅。咁就冇嗱，我哋呢個即係經常性喺媒體上面嘅即係曝光嘅咁多朋友，有啲就叫分析員啦，有啲就叫我哋係股評人啦。咁我覺得就冇一個係職位叫股評人嘅，只不過咧好多時咧，其實你喺入咗呢個從事呢個係證券或者金融行業之後嘅話咧，衍生出嚟可能有一個工種，即係經常性喺一個媒體上邊露面嘅，咁就大家就可能叫咗你一個股評人咁樣。咁呢啲都係機緣巧合去做啦。咁而除咗會長呢個即係專業組會之外啦，其實我哋都介紹下買廣告啦。咁我哋compliance history 啊，咁發覺呢間嘢真係唔係好好。咁跟住我哋就落去 inspect 啦，原來呢個係一隻私募基金嚟。原來即係佢係即係 fraud 嚟嘅，即係攞咗一啲投資者嘅錢，然後冒險咧做啲假 document。咁所以今次嗰次係揭發咗啦，然後就我哋同我哋 enforcement 部門就好快都 take action， 然後就 freeze 咗佢啲 asset 啊，咁投資者都可以攞翻啲賠償，唔會全部。有時你會喺電視度睇到嘅，即係有一班人着晒啲奇奇怪怪嘅衫咧，就圍個圈喺度，喂買啲高嗰啲咧，跟住揾隻手喺度指下嗰啲，咁跟住直至到2000年嘅時候，期指就改為電子落盤，咁就失業啦，咁就但係就只係轉咗工種啦，咁就轉咗去交易房，咁就做交易員。其實各位同學仔可能唔知咩係交易員啊？係啦，而家本房啦，嗱，譬如以前嘅人係點樣買賣股票嘅咧？而家我哋嘅方便，一部手機就可以。好似開始瞌眼瞓，不如問一個問題先，有邊個聽過咩叫保薦人㗎？唔係薦人，係保薦人。保薦人有冇聽過？其實保薦人係咩嚟？可以講。請說。保薦人做些什麼？輔導公司上市。非常正確。其實我剛入行的時候，我本身點解我轉了那個 channel， 繼續還是講廣東話。廣東話好。咁其實一入行嘅時間咧，我本身係一個做審計出身嘅，咁大學讀會計啦，咁好自然就去四大會計師樓，咁做咗3年嘅審計，咁就考咗個會計師牌之後，就開始諗自己嘅前路啦。因為審計其實最初就係接觸一啲全部都係會計可能會計部門嘅人啦。你最叻都係接觸到可能嗰個 CFO， 咁就係後啦，即係公司買賣嘅一啲嘅行業。咁之後咧，先入到海通國際咧做而家呢份工作嘅。咁我簡單介紹下海通國際我哋做咩啦。咁其實海通國際咧，我哋係一間中資嘅券商。咁我哋屬於係都有翻咁上下規模嘅券商啦，所以我哋覆函嘅嗰個服務啦同埋牌照咧，都係全牌照公司，即係咧我哋有做一級市場，有做二級市場。咁一級市場好似頭先Kenny 前輩咁講啦，我哋有做 sponsor 保薦人啦 corporate finance 嘅呢一範嘅業務。咁佢哋 corporate finance 就係做幫公司啦上市，亦都有進行可能併購啊咁呢啲嘅服務。咁二級市場嗰邊咧就有財富管理啦，就係有我個部門啦，我哋有經紀啦，我哋有研究部門啦，我哋有合規啦，有財務啦，各個裏邊嘅一啲嘅部門嘅。咁我問大家。